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用木瓜嚟同大家分享一款湯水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呢啲乳白色嘅汁液啦？咁呢啲呢就係木瓜皮嘅細胞液嚟嘅。呢啲汁液呢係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呢保持後生嘅，因為佢有好強嘅抗氧化功效啦，即係話佢可以幫到我哋皮膚呢對抗衰老嘅。所以呢，我煲木瓜湯呢啲皮係一定唔會批走佢嘅，如果唔係就嘥晒噶啦。如果批咗啲木瓜皮先至擺落去煲湯嘅話呢，咁呢煲湯嘅功效就會大打折扣咯。咁我而家就會將啲木瓜切到去一嚿嚿啦，咁大細都係嗰句啦，冇乜所謂啦，你中意就 OK 噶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最中意飲啲咩湯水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呢個湯呢，飲咗係令到我哋變得靚靚嘅，咁當然唔少得佢就係有平民燕窩之稱嘅雪耳啦。雪耳呢，佢唔單止有美顏潤膚嘅功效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滋陰潤肺嘅功效，佢簡直就係女人嘅恩物嚟噶。咁我而家呢，就用清水將個雪耳浸開咗佢先，咁大概會需要10到20分鐘嘅。浸緊雪耳嘅時候呢，我就準備咗一條粟米啦，因為粟米芯係有清熱利尿排毒嘅作用嘅。咁我哋想皮膚靚靚，排毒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噶。咁我就將啲粟米擺埋落個湯煲度啦。今日我都係煲素湯啦，咁我準備咗80個 gram 嘅腰果嘅，跟住仲有呢個補腎去濕嘅芡實啦，我會用到20個 gram 左右嘅。仲有呢個養心安神，令到我哋瞓覺瞓得好舒服嘅蓮子啦，我會用到30個 gram 嘅。呢個滋陰養顏、潤肺止咳嘅百合，我會用到30個 gram 嘅。咁而家我就用清水將佢哋洗乾淨啦。如果你哋對我嘅食譜有任何嘅疑問，歡迎你哋留言嚟問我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分享噶。點解我會成日煲素湯而唔煲肉湯呢？因為肉類咧經過長時間嘅熬製啦，係會產生嘌呤啦，咁係會令到我哋痛風嘅幾率增加嘅。2粒護肝安神嘅蜜棗啦，啲雪耳已經浸好咗啦，咁我會將佢進一步洗乾淨佢啦。跟住呢，我會將雪耳個頂剪走佢，因為呢個位呢係好硬嘅，煲唔得腍嘅，所以唔好食，我會剪走佢咯。咁頭先講到呢，經常飲老火嘅肉湯啦，係會令到我哋患上痛風嘅幾率增加啦。尤其係一啲比較年長嘅人士啦。咁如果係鹽素湯嘅味道比較清淡嘅話，其實可以落多少少腰果，咁樣個味道就可以同肉湯好類近噶啦。而且呢，腰果嘅蛋白質係比肉類更加高、更加豐富噶。唔落肉嚟煲嘅湯，其實都好好味噶。我大概會加3粒左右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我會開着個大火啦，將所有嘅材料呢煲大概15分鐘先。咁15分鐘之後呢，睇到啲湯就開始滾到嘭嘭聲啦，咁我會收翻個細火啦 ，keep 住用個細火呢嚟煲大概90分鐘左右。一眨眼90分鐘就過咗去啦，個湯又已經煲好咗咯。睇下啲雪耳先，煲到好靚，軟腍腍、半透明嘅狀態。睇下啲湯幾清，好靚喎。等我快啲潷起將佢試下先。個湯嘅香味係清香宜人嘅，唔會好似肉湯咁樣咁濃厚嘅香味。飲落啖湯仲非常之咁清甜添㗎。你哋今晚都試下煲呢個湯嚟飲啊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